短片嘅呢個都即係少少咁咯。我哋嚟咗呢個卡路士食嘢啦。咁咧呢個餐廳咧就好靚嘅啲裝修。我哋嘅特別嘉賓啊，葉小姐啦。咁咧嗰度有個咧所謂黃玉郎嘅物體。短片啊？係啊！哎呀，死得太遠啦，收到㗎。哎呀，太朦啦，睇到佢唔清楚。但係近少少一啲都唔似曹承佑㗎嚇。呢個我老豆啦。你識唱嘅？聖誕快樂，新年快樂。嗱，有證據啊！你食餐嘢都要織頸巾嘅，係咪傻地㗎？唔緊要食嘢啊嘛。好，我哋影下啲相先。我嘅 favourite 就係呢個豬扒，叫做卡路士特色豬扒。豬扒下面咧係有啲蜆咧拌住嘅，哇，好正啊！咦，呢個咧？呢個就我哋嗌媽咪叫嗰個。哇，幾好份量喎，差唔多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香橙魚柳。very good。嗰個雞。芝士焗雞。咁我哋要加個飯咪得咯。唔使加藥啦。哇，個包係好好。